大家好啦，又係我啦。咁今次見到啦，其實好耐都冇下片啦，好似隔咗好耐啦，2個禮拜，仲有大概2至3個禮拜啦，係啦。咁就係啦，我搭車住咗啦。咁唔係大家支持，咁就今日咧就去咗深水埗度行街啦，買衫啦。咁當然呢邊唔係衫嚟噶啦，係物品嚟嘅。咁見到唔同嘅鋪頭啦，咁就入咗去啦。咁喺頭先嗰段時間，大家有冇諗過裏面有啲咩咧？咁係啦，咁就開估啦，俾大家睇下今日買咗咩。咁都好貴下啦，都啲嘢加埋晒。但係覺得個 figure 其實已經係最平噶啦，對我嚟講。第一次98蚊就有一個，係啦。咁就開咗 figure 先啦。係啦。咁因為事前要 check，所以開咗。同埋其實而家係拍第2次，因為頭先喺中途嗰度開唔到添，因為頭先喺中途停咗啦，咁就係啦，拎咗出嚟就咁啦。咁俾你睇下，裡面已經冇嘢噶啦，咁就係啦。咁係啦，俾大家睇下個背面啦。咁就咁啦，咁有 Ellie 嗰幅圖，咁我唔係好知點解有 Ellie 嗰幅圖啦。咁係咯，呢個 Marky 噶啦，因為個人好中意 Marky 啦。咁就咧，Marky 同埋 Ellie 係有一推咁，二推係 Ellie 同埋 Umi 啦，之前唔係 Ellie，係嗰個Kotori 同 Umi 啦，係啦，咁就佢翻相噶啦，即係用幾十蚊可以抽一次，但係唔知中唔中嗰個啦。咁其實我覺得佢原價係500幾，咁98係真係好抵嘅。咁係啦，咁裏面就咁啦，係好靚啊！咁係啦，係咁啦，咁就係好立體噶啦，你見到？你講完 figure 先，好似好傻喎。講完係 figure 啦，咁就當然好立體啦，咁就翻去背面啦。真係整得好靚啦！你見到佢啲裙咧係整晒啲紋出嚟噶，係。咁鞋啦，佢隻鞋係特登整咗個位，令到佢即正面睇嘅話係會直格高咗啦。咁把線要自己冚落去咯。咁就係呢個。咁係時候拆開佢啦。咁因為佢側邊有膠紙。睇下先啊！咁上面咁大塊，已經扯開咗。鉸剪，費事用手開啦，鉸剪啦。唔好問我點解買鉸剪好使吧，人哋送噶咋，唔關我事噶。咁就咁開算啦，唔整咁多啦。咁係啦，咁就咁嘅。咁呢啲位好容易爛咧，因為佢呢個定住嘅啫。咁佢呢個位側邊係冇黐實噶，俾大家睇下啦。咁佢側邊係冇黐實噶，咁呢個位好容易爛啦。同埋佢呢個係其實真係整得好靚啦，我覺得。但係佢有啲位整得唔係咁好嘅，係呢個啦，仲有啦，同埋呢啲位啦，整得唔係咁好噶咯。咁就冇乜幾多特別嘅。咁係啦，咁就底板啦。咁睇下先，一個位咁樣啦，咁喺前面呢邊係咪啊？睇下先，係啦，咁樣。呢個位冚，點解先？點解冚唔到嘅？冚錯位喺呢度啦。有鬆花。冚完之後先俾大家睇下，因為邊影邊冚好辛苦，真係實在。入咗去啫，左腳先。
啊！佢左腳係咪入咗去嘅？其實等陣先，入咗去就左腳先，之後再到右腳。應該係琴日出嚟嘅。佢底板粒膠，大家見唔見到佢底板嗰粒膠？呢度突咗出嚟嘅，好實啊！用蠻力好痛啊！咁係啦，又要塞翻嗰隻腳落去啦，咁就得啦。咁盡量合翻埋啦，叫做合得埋咗啲啦。